有位專家喺度啦，咁你轉個頭你再問我都唔係特別太清楚，因為海事呢個真係唔係我熟悉嘅範圍。咁所以咧，你哋陣間聽完，仔細聽完之後有咩問題，即刻喺度趁住機會咁啊問一問阿袁 Sir。OK， 好啦，咁就麻煩你將剩翻嚟嘅時間交俾阿袁 Sir，唔該你。咁唔該晒阿周 Sir 啦。咁我今日上嚟咧就係講一講咁你哋其實聽呢個課程啦，咁有呢個 Marine 嘅選修科啦。咁 Marine 咧可以做啲咩咧？咁就講緊一個樣嘢咧。咁我就係喺第一樣嘢介紹我自己啦。咁我就係Marine Department 做緊呢個surveyor啦。咁我亦都係律基嘅考官啦。咁首先第一件事咧，如果揀 Marine 嘅話咧，咁當然同 Marine 有關啦。咁其實咧，我而家今日就係介紹 professional 咧，就係其實講緊喺船上面工作，亦都係俗稱咧行船係做啲咩嘅啦。咁當中咧行船咧，咁我哋政府如果入行咧有咩 support 啦？之後做完船。翻嚟香港上岸咧，我哋做啲咩啦？同埋咧有啲 summer internship 嘅。咁之前可能亦都透過阿 Alex Sir 咧就 send 咗張海報俾大家。咁但係好遺憾啦，嗰個25號嗰個 event 咧，咁大家應該上堂嘅。咁其實我哋今次咧就因為海員日啦，我哋就同海員工會咧就 organize 咗參觀一艘客輪啦，咁就叫16名啦，咁喺啟德嗰度。咁我嚟緊可能都會繼續搞嘅，如果有機會，我哋都會將嗰啲宣傳海報發布俾大家。咁希望下次咧就可以有機會出席到。咁因為大家去嗰啲 cruise ship 都有機會啦，咁你幾千萬張飛就得啦。但係咧，今次我哋係經過溝通咧，我哋係可以好榮幸咁樣咧，我哋可以參觀到船嘅內部，咁包括機艙啊、甲板啊、bridge 啊，即係駕駛台啊，同埋啲 crew 生活嘅地方咧，我都有要求佢哋俾我哋睇下可唔可以參觀到嘅。咁今次參觀唔到唔緊要，咁我影多啲相，咁我下次繼續講呢個 career talk 嘅時候，我可以俾大家睇下。咁因為我咁第一件事咧就講緊人工先啦。咁遠洋船嘅 Chief Engineer， 咁啲人成日話行船做咩㗎？咁大眾嘅認識，你唔係做水手就係做船長。咁其實咧，我哋engineer 咧都係 Chief Engineer， 即係做傾大車啦。其實咧即係受呢個船長管，咁但係咧人工同埋職位上咧係同船長差唔多係對等嘅。咁當然要聽船長嘅 command 啦。咁嗰個遠洋船嘅船長咧，一般佢個人工咧係可以高達咧2萬蚊美金一個月嘅。咁大家翻到嚟岸上嘅話咧，咁政府嘅漁船嗰個 Getting Survey 咧就係呢個啦，咁去到呢個啦。咁so far 所有想去行船嘅畢業生咧，我係未見過一個揾唔到工作嘅。咁大家其實呢個職業，大家只要如果有興趣嘅話，大家一個考牌啦，咁一直做落去啦，咁其實係 OK 嘅。咁講緊Marine Engineer， 咁行船即係行啲咩船啊？咁其實咧遠洋船咧有分好多種啦。咁我哋嗰個香港法嘅牌咧係冇任何限制嘅，咁你可以做任何類型嘅船隻都得嘅。咁包括遠洋郵輪啦、貨櫃船啦，呢個裝油㗎啦、油兜啦、tanker 啦，呢個裝 LNG 㗎啦。咁我哋而家喺南丫南嗰度咧，咁就有一個FSRU， 即係呢個 LNG 液態天然氣嘅 regasification unit 啦。咁佢就其實係將嗰啲天然氣咧供應俾我哋屯門同埋呢個南丫島嘅氣廠啦，咁發電俾我哋，可能而家我哋都用緊㗎。咁呢個好似一個箱嘅咧係咩嚟嘅咧？其實咧佢就係一個汽車船，
咁入邊就一個好似一個停車場咁樣啦，豪華遊艇啦，呢個係散貨船啦，仲有啲特種船啦。咁我哋marine engineer 咁視乎你揾工有乜嘢公司，咁間公司有啲咩船咧，你就可以上去做嘢。咁其實大同小異。咁郵輪上面咧就有大概5,000-6,000人喺個船上面。貨櫃船咧，亦都係好巨型嘅，你要400米裝2萬隻櫃咧。咁其實咧，呢度咧喺船嘅側邊咧有條通道咧去通過嘅。你落到去咧，你就會見到一條直線，咁400米咁樣咧，你就會覺得哇，好似睇緊電影咁。仲有散貨船啦，散貨船係裝啲咩嘅咧？我哋平時咧用嘅礦砂啊、穀物啊。任何一啲散裝嘅貨物咧，佢都有機會用到散貨船嘅。呢個係油兜啦，裝一啲原油 crude oil 啦。頭先講咗汽車船啦，LNG 天然氣嘅船，豪華郵輪。呢個係呢個係豪華遊艇。遊艇係郵輪分別咧，就係遊艇呢啲多數都係私人擁有啦。咁佢其實你睇落去，佢係60米係比較細嘅，但係一般嚟講，呢啲船都唔會裝超過12人嘅，即係客人12人啦，咁可能鋪就10零個咁樣啦。咁行船咧有分甲板同埋 engine 啦 ，deck 同埋 engine 啦。咁大家都係mechanical engineering，咁當然係只可以揀 engine 啦。咁呢啲係我以前啲女同事嚟嘅，咁其實都有好多女仔行船嘅。咁我頭先講咗啦，大家除咗水手就係船長，咁呢度係冇水手嘅。咁點樣晉升為船長咧？就要由 deck cadet 做起嘅。咁大家都係 engine 咧，咁就冇呢個機會㗎啦。咁如果要入行咧，就由 engine cadet 做起。咁我哋經過考咗唔同嘅牌之後咧，慢慢晉升咧，由4車、3車、2車咧，咁最後咧喺船上面最高級嘅 engine 職位咧就係 chief engineer。咁我哋喺船度做咩嘅咧？咁你見隻船，咁除咗行之外，咁我哋仲有好多人喺入邊㗎嘛。咁人我哋要用電啦，要用淡水啦，要冷氣啦。咁其實一個 engineer 喺上面咧，咁所有 machinery 發電啊，所有 maintenance 啊，所有嘢咧，即係好多所有嘅 maintenance 啊 operation 嘅嘢咧，都係由 engineer 負責嘅。咁你喺隻船上面工作咧，你係會接觸到好多唔同嘅嘢，而當中咧唔同嘅嘢同你而家學緊嘅嘢咧係有好大關係啦。例如電，你要維修一啲電嘅摩打啊、拉線啊、thermal 啊、一個嗰啲 diesel cycle 啊、auto cycle 啊嗰啲，咁就息息相關。仲有冷氣啦、污水處理啦。咁其實點樣海水化淡啦？呢啲如果你中意一啲機械嘅嘢咧，機械人或者你中意落手落去做嘢咧，咁可能你會覺得好有趣。咁例如呢一幅圖啦，呢一個就係一個普通嘅4衝程嘅引擎啦。咁佢而家新發展咧，有啲係用天然氣嘅。咁傳統嘅我哋用柴油或者重油啦。呢個就係一啲郵輪嘅即係客輪嘅 propulsion。咁咧你見佢咧可以360度咁轉咧，其實係一個巨型嘅電摩打啦。呢一個係一個海水化淡嘅造水機，佢係用蒸餾嘅方法咧，將海水化淡嘅。咁佢大概1個鐘係可以做30-40個立方嘅水道啦。咁一個標準泳池咧，大概係2500個立方米。咁一隻郵輪，佢
佢做嘅水咧，一日如果24小時不停咁樣開咧，可能係做到4000個立方米，咁可能係差唔多係可以佢做嘅淡水係可以標到2個標準嘅泳池啦。咁呢個就係一個鍋爐。呢一紮咧就係分油機或者oil purifier 啦，佢嘅作用咧就係我哋啲柴油或者重油咧用之前咧，我哋需要再處理嘅。咁呢一個咧係一個標準嘅船入邊嘅 control room 啦。你見其實大大小小嘅嘢咧，主要而家咧都係 remote 咁樣控制㗎啦。咁好似打機咁樣。咁大隻船咧，我哋就係用一個主流咧，就係用一個熱沖程嘅引擎啦。咁你見到個人就係喺個比例就係咁啦。咁佢大概係4-5層樓咁高嘅。咁我哋個 piston 即係嗰個壺身咧，就係大概有3-4個人咁出啊。咁除咗二沖程嘅引擎啦，我哋仲有4沖程嘅引擎嘅。咁相對於啲細啲嘅船啦，或者發電機咧，我哋都會用到4沖程嘅引擎。咁我哋 engineer 咧就負責維修。咁即係平時如果通常咧，我哋就係根據佢嗰個 running hours 去維修嘅。譬如慢6個鐘咁樣，我哋就要全部將啲嘢拆晒出嚟，將佢將啲 piston ring 啊，將啲需要換嘅嘢咧換晒佢，將佢清理乾淨咧砌翻埋咁樣。即係中意啲拆嘢砌嘢用手作嘅同學仔咧，可能都會適合嘅。咁呢個係比較大嘅引擎啦。咁你都係一個 four-stroke engine 啦。呢張相係我自己影嘅。咁就係當時做一個major overhaul 嘅時候咧，將啲嘢都開始拆嘅時候影嘅。咁呢一張圖喺網上面揾啦。咁其實佢哋係同一個型，差唔多同一個型。咁仲有咧，我哋船咧會接觸到好多新能源啊。因為嚟緊咧2050咧，有聽過咧碳中和啊。我哋咧希望用呢個 fossil fuel 啦，希望唔燒石油啦。咁我哋就慢慢咧，其實船上面嘅發展咧，而家都係朝住用呢個methanol 啦、ammonia 啦，同埋 hydrogen 呢啲新能源嘅方向去發展嘅。咁如果大家做船咧，會接觸到好多呢啲嘢咯。未來必定係會接觸到，因為呢個係一個趨勢啦。咁呢個咧，我哋頭先講嗰個引擎咧，咁我哋平時揸車其實而家電動車咧都係冇波箱嘅，咁船咧亦都係冇波箱嘅。我哋就直接由個引擎直接一條軸，咁就去到個尾軸個螺旋槳度。咁呢啲咁大個嘅 two-stroke engine 咧，咁其實佢嗰個速度咧係好慢嘅，大概1分鐘咧100轉左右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diesel electric 嘅 propulsion。咁嗰個原理咧就係我先用發電機發電，咁將啲電攞到個電網度咧，推動呢個巨型嘅摩打。咁頭先呢個就講咗啦。我哋做水咧，一日可以 fill 到2個標準嘅泳池啦。冷氣都會用到，都係需要整嘅，加雪種啊，換 compressor 啊，洗 condenser 啊呢啲。咁我哋點樣先可以入行咧？咁入行之前咧，我哋係需要完成一個approved 嘅 education 啦，即係大家就坐個位讀緊呢一個ME 啦，仲有完成呢啲法定規定嘅 training， 咁就包括係跳水啊、消防啊、救生啊，張 slide 會講嘅。咁就可以咧嚟我哋海事處咧申請一本航保，咁我哋就叫做 Seafarers Registration Book。咁呢個 COC 咧係咩嚟嘅咧？咁就俗稱嘅大牌，即係話如果你想成為一個 marine engineer， 你需要嗰個專業資格咧其實就係 COC 啦。
咁大家就喺呢度啦，亦都係我哋核准嘅課程之一啦。咁頭先講咗咧 basic training 咧，咁就需要喺呢個屯門嘅大欖海事訓練學院，即係 MSTI 嗰度上嘅。咁佢哋有好多 course 仔啦，咁你見到有急救啦、security 啦、救火啦、跳水啦，咁你大家需要着救生衣喺一個5米高台嗰度跳落嚟啦，同埋佢會 demonstrate 咧將隻救生筏打開嘅。咁大家咧可能見過有啲船入邊咧有白色花生殼嗰個就係救生筏啦。咁嗰隻救生筏咧你抌落水咧，再拉條繩咧佢就會爆開，變咗一個好似橡皮筏咁樣。咁你就佢會做一次俾你睇啦。你都要將一隻反咗嘅救生筏反翻轉啦。咁呢個咧就係、救生艇。救生艇咧就係、佢會呢個 training 喺度，你會學點樣操作一隻救生艇嘅，點樣將隻救生艇啊由個架度放落嚟啊，跟住落到水咧脱鈎啊，點樣揸啊咁樣啦。咁仲有呢啲都係 security 其他嘅 training 啦。咁大家完成晒所有 training 之後咧，就連埋醫生紙，咁就可以去我哋海事處嗰度申請紅簿㗎啦。咁當你有一本紅簿咧，你就係可以成為一個正式受僱嘅海員。咁咩叫 COC 咧？即係頭先講緊嘅大牌咧。咁大家完成 basic training 之後咧，你冇牌㗎嘛，咁你就船公司請你嘅話咧，你就會成為 engine cadet 啦。當你完成12個月嘅 engine cadet 之後咧，就可以去考一個 Class 3嘅 COC。咁當你考到啦，就可以咧成為船上面嘅4車或者3車 fourth engineer 或者 third engineer。咁4車3車做夠12個月咧，最少12個月咧，你就可以考 Class 2啦。考 Class 2就可以成為船上最高可以做到船上面嘅second engineer 啊。咁跟住咧Class 2之後，你考完 Class 2之後咧12個月，而 total 嘅 engineer C time 咧係36個月咧，你就可以考 Class 1啦。咁你就可以成為 chief engineer。咁所以由 cadet 去到 Class 1最少咧係需要48個月嘅 C time 嘅。咁我頭先講緊嗰個人工咧，咁你需要48個月 C time 咧，最少咧你就可以攞得到啦，成為咗 chief engineer 嘅。咁你哋咧係有啲科咧係需要 exam 嘅，我哋要考呢個 Class 2同 Class 1咧係需要考7科啦。咁喺 Class 2嘅時候咧有4科係唔需要考嘅，因為你讀過嘅科目咧已經係同呢啲相關嘅。咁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行船咧，就請你揀呢個 Marine Elective。咁呢個係 MATF 啦，係由呢個物流與運輸及物流局嘅一個government fund嚟嘅。咁佢係做咩嘅咧？首先第一件事咧，每一個去行船嘅人咧，其實咧最高咧係我哋會呢個分咧係會補貼你30萬嘅，303000嘅。而咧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考試費嗰度咧，其實咧我哋每一個人咧都有3萬蚊，就係、人頭計，即係你如果合格咧，你就可以用呢個分咧嚟傾翻啲考試費。咁嗰30萬嗰個補貼咧係嗰個分佈情況係點咧？首先第一件事啦，就係、當你做 cadet，即係做緊實習生嘅時候咧，每一個月咧你都可以得到1萬蚊啦，最多12個月啦。而3000蚊一個月咧，最多9個月，就係、呢一個咧就係、當你完成咗12個月實習生，翻嚟香港考牌嘅時候，譬如你需要用2個月你先考到個牌，咁我哋就會發放每個月3000蚊俾你啦。咁呢個6000蚊咧係咩嚟咧？6000蚊就係當你考到個 Class 3牌之後，你翻去船公司，佢話你需要做多2個月嘅 cadet，我哋先會升你做 fourth engineer。咁你嗰2個月咧亦都會有6000蚊嘅津貼嘅。咁去到呢個4萬蚊同埋8萬蚊咧，就係、當你考到 Class 2之後咧，就會得到4萬蚊嘅30%，即係12000蚊。
咁考到 Class One 咧就會得到8萬蚊嘅30%，即係24,000。咁其餘嗰啲咧就將會喺考到 Class Two 牌之後，你再做12個月之後咧俾翻你嘅。咁呢個亦都係一樣啦。你考到 Class One 牌之後再做12個月咧，就會發放8萬蚊嘅70%，即係56,000蚊。咁呢度所有錢咧，如果你攞晒嘅話咧，total 就係30萬。咁呢張圖咧就係、解釋翻咧嗰個MATF 呢個 Maritime and Aviation Training Fund 咧點樣放啲錢啦。咁我頭先就講咗啦，1萬蚊12個月，3,000蚊最多6個月。咁呢個就係、仲有咧你考試你頭先上嗰啲 training course 咧，其實有70% 咧已經係補貼咗，而嗰度係唔計落嗰3萬蚊度。咁呢個就係考試費啦，1930580同埋7710啦。如果你合格咧，亦都可以申請翻呢個 MATF 咧，係可以全數發還嘅。咁大家當然而家咧好少人會行到你退休㗎啦。咁我同好多同事一樣咧，咁其實咧我哋經過咗有啲幾年有啲10年嘅諮詢之後咧，我哋都會翻香港岸上咧揾唔同嘅工作嘅。咁當中當然有包括我哋政府surveyor 啦、inspector 啦，仲有好多 marine surveyor。呢個係咩嚟嘅咧？呢個其實咧就係有唔同嘅 administration 咧，佢都會委派一啲驗船嘅驗船 surveyor 去代佢哋去驗船。咁其實香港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船級社咧，佢哋亦都有唔同嘅 surveyor 嘅。咁佢嘅主要職責咧就係檢查一隻船嘅安全啦。咁如果佢可以通過檢查嘅話咧，咁就會幫佢哋去更新一啲證書咁樣樣。咁 authorized surveyor 同埋 marine surveyor 係有咩分別咧？authorized surveyor 咧呢個咧就主要咧驗一啲遠洋嘅大船。咁authorized surveyor 咧就主要驗一啲 local 嘅細船嘅。咁其實我哋海事處咧，我哋亦都委派一啲特許嘅驗船surveyor 去幫我哋去驗一啲 local 船。咁你可以呢個就好似自己做生意營運一間公司咁啦。呢個就係幫一啲classification society 嘅船級社去打工啦。咁亦都咧好多人翻嚟咧都會做一個其實香港有好多間船公司，咁亦都好需要咧一啲識船嘅人咧去管理個船隊嘅。咁亦都有啲前同事咧就去咗中電啊、港燈啊或者酒店啊嗰啲，佢哋亦都會好傾向請啲行過船嘅人，因為咧我哋每一樣嘢都識少少啦，頭先講咗啦，天然氣有可能見過啦，冷氣啦，密閉空間啊，一啲 engine 嘢啊、冷氣啊咁樣啦。咁亦都咧有啲同事咧係會去咗教書嘅。咁講翻我哋海事處啦，咁其實除咗咧驗船主任之外咧，仲有助理驗船主任咧，咁嗰個起薪點咧亦都唔差嘅。咁佢咧其實只係需要咧最低要求需要一個 Class 3嘅 COC 啦。咁驗船主任就係需要 Class 1或者 Class 2嘅。咁有咩分別咧？Class 1係需要2年嘅 management 經驗，而 Class 2係需要4年啦。咁驗船主任個 career path 咧，你可以見到咧最高咧，其實有機會係會升到去我哋海事處處長咧，都係驗船主任嘅位置。咁呢啲係驗船主任嘅職責啦。咁就我諗大家咧喺我哋海事處個網站都可以睇到，咁我就唔講咁多啦。咁助理驗船主任咧，其實就係一個新嘅職系嚟嘅，都唔係新嘅，都有幾年啦。咁其實佢就係用5年嘅實習期，咁就當你經過咗呢5年嘅實習期啦、challenge 之後啦，就可以晉升成為呢個驗船主任。呢個咧就係講緊驗船督察啦。咁其實
呢一個咧就係另一個職系，咁其實佢咧就唔需要有 Class 3嘅 COC， 即是話咧呢一個職系咧係唔需要行過選嘅，但係咧你行過選識船嘅話咧，對申請呢一個職系咧係有好大幫助嘅。咁你見到佢嗰個 career path 咧，其實都好明確啦，由 assistant ship inspector 啦，可以最終可以晉升為呢個 ship inspector。咁如果有興趣咧，其實可以去我哋海事處個網站咧，咁亦都會睇到佢嗰個職責係咩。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24年嗰個空缺，我哋見到咧驗船主任就我哋有41個位，但係咧得30個人嘅，咁其實都爭好多人嘅，仲有上面嗰啲都爭嘅，其實 total 我哋都爭好多人嘅。咁嚟緊咧，亦都好多同事咧將會退休㗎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嗰個部門咧仲有好多嘅空缺。咁講緊暑期啦，我哋都會有定期一啲活動啦。第一件事咧就係我哋每一個暑假都會有 internship 嘅，佢12月嘅時候報名，咁而家應該 close 咗㗎啦。咁仲有咧，我哋8月嘅時候咧有個玉崑崙實習啦。咁之前周 Sir 應該 send 咗海報俾大家嘅，咁但係可能對於大家即係大家亦都有其他嘢 internship 啦，咁可能就呢邊嘅反應唔係好踴躍，但係有其他院校可能佢哋就好時間咧，呢個計劃反應都好踴躍嘅。我哋每一年咧都有30-40人會參加呢個計劃，咁你就會上咗呢條大連海事大學嘅教學輪啦，咁喺上面咧就會生活10日，咁就可以體驗一下船上面嘅生活咁樣。咁嚟緊我哋25號有個參觀啦，但係好可惜大家應該要去上堂，所以你哋啲同學仔都冇人好聽。咁呢隻人咧，我哋7月4號咧都會有一個招聘會咧，會嚟緊，佢應該都會請我哋香港嘅船員去做 cadet 嘅。咁我哋亦都同佢哋嗰個 management 溝通咗啦。咁應該嚟緊，希望嚟緊咧，我哋每一年都可以收到啲學生咁嘅啦。咁仲有咧4號咧就有一個聯招會啦，咁大家應該都係 Year 1啦，咁都未需要揾工住嘅。下年亦都會有一個類似嘅活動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可以密切留意我哋下年 send 出嚟嘅 poster 啦。咁我哋27號咧都會有另外一個 career talk 咧，係專門係講 cruise ship 嘅。如果大家對郵輪上面做 engineer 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參加呢個活動。咁個 career path 我頭先亦都差唔多都講得七七八八啦。呢個就係我哋幻想出嚟一個人，一個阿陳生啦，咁佢就出嚟行船，咁我哋假定佢咧順順利利咧，其實咧6年咧就會完成到一個 Class 1㗎啦。咁佢中途咧亦都 fail 咗幾次嘅，咁我亦都包括咗在內。咁大概最快咧，可能6年到就完成到 Class 1。咁講呢個職業嗰個好處壞處啦。咁好處晉升好明確啦，大家前景咧其實都睇得到嘅，咁亦都好多岸上面嘅機會啦，咁同埋咧大家可以環遊世界啦，去到好多唔同嘅地方啦，亦都去到有啲地方咧，你根本去旅遊嘅時候咧絕對唔會去嘅，咁例如南美洲啊、非洲啊嗰啲咧係比較旅遊，係應該我相信比較少去。仲有你喺船上面咧，
所有伙食啊同埋住宿都係船上面提供㗎啦。你唔需要搭車返工啦。仲有我哋有30萬嘅呢個交通分嘅補貼啦。翻嚟放假咧，亦都有幾個月可以俾你充分咁樣去 relax 啦。好適合一啲中意手作唔中意坐 office 嘅同學仔啦。咁好處咧就係你每一次離開香港咧都需要幾個月啦。做實習生嘅時候咧，嗰個人工比較低啦，但係有嗰個MATF。咁同埋咧，我哋需要經過咗唔同嘅考試啦，先至可以即係需要通過不斷考試。咁用手作做嘢咧，對於某啲同學嚟講咧係一個好處嚟嘅，一唔中意落手做嘢嘅，咁就呢份工一定唔適合你。同埋咧機艙嘅工作環境咧都可能比較熱啦，有時40度、50度都唔出奇嘅。咁呢個分享下以前做船嘅時候嘅相啦。咁我喺呢個新加坡 dry dock 啦，咁我企喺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stabilizer， 好似一個魚鰭咁樣咧係穩定個船身嘅。咁你見佢咧另外一邊拆咗出嚟咧，一個 bearing 嗰啲就〜咁呢個就係喺 dry dock 嘅時候一片混亂嘅環境啦。咁可能有2000幾人同時做緊嘢啦喺隻船上面。咁呢個就係我以前班同事啦。咁engine department 咧有85人嘅。咁呢個係一個當我哋做緊 boiler 維修啦，你見有啲油泥啦，咁需要清咗佢啦，同埋我哋打開嗰個 boiler 嗰個 steam drum。咁亦都需要捐入去檢查都係比較有趣咁樣啦。呢個係一個 turbocharger， 你見到大家呢度缺咗一塊blade 嘅。咁如果發現唔到咧，不堪設想隨時會爆炸。咁呢個就係做緊一啲主機嘅維修啦。咁以前嘅同事啦，有好多而家都仲係同事啦，因為大家上岸之後都係去咗我哋。咁仲有呢啲船上邊嘅伙食啊嗰啲啦。咁呢個係去阿拉斯加嘅時候嗰個冰川嚟嘅。咁呢個係船上邊嘅娛樂設施啦咁樣啦。咁control room 當班嘅時候。好，咁今日嗰個簡介咧就做到差唔多。如果大家想去呢個嗰個最尾呢個 career talk 咧，可以 scan 咗個曲譜名。有冇問題？好，各位同學有冇嘢問題啊？要問一問啊，袁 Sir 啊，嗰啲啊趁機會有專家喺度啊，有冇？冇 ，OK 嗱咁或者咁樣啦嗱，如果你哋有諗起啲咩問題嘅，你哋 WhatsApp 俾我。咁你 WhatsApp 俾我收一咯，咁我再 send 俾你啦，係啦，咁我 send 俾阿袁 Sir，咁我再幫你哋再轉發你嘅問題啦。OK， 咁你哋全部有㗎嘛？或者喺個班 group 嗰度，咁你哋揼出嚟，咁我見到都會同你哋收集㗎啦。咁我再同佢哋轉交，咁睇下大家袁 Sir再回答你哋嘅問題啦。OK， 咁我再一次多謝阿袁 Sir啦，因為今日真係橫風橫雨啊，都冇雨過嚟。好啦，答問晒你問題。即係好多我哋考牌啊，公司嘅分法咧，好多嘢都有新嘅茶葉，我哋盡量嗰啲聽嘅嘢咧，咁所以你每一日做咧，最清楚個人做事，但係所有平台有時啦，最緊要就係維護住一啲。
都係多事嘅發生。咁我本身我都經歷過有3次都稍微可以都會有嘅。最快嘅聲係發生就係我咧。